我哋 AIA 友邦保險嘅事業發展分享，今日為我哋分享嘅 manager 咧 Eric 咧，俾掌聲先。你開始，我哋就計時。好，咁啊，大家晚上好啦，咁啊都歡迎大家嚟我哋友邦保險嘅事業發展嘅一個分享。咁咧喺開始之前咧，我想俾大家諗一諗個問題嘅，就係如果有一個事業或者你而家做緊嘢啦，咁呢個事業你會俾自己大概幾多分咧？1至10分滿分，你會大概俾自己幾多分左右咧？6分。6分，我平均大家都係6分咁樣啦。咁我覺得其實大家都幾好嘅，因為我自己咧就比我之前嘅分數咧就真係得嗰2-3分嘅啫。咁陣間我就可以講多啲。咁亦都想大家去參與多少少，諗多少少嘢嘅。咁你哋自己本身，可能你哋自己對人生啊或者夢想啊，有冇諗過其實你哋想要啲乜嘢咧？你哋而家唔使答我嘅，但我希望你哋去諗下呢條問題，認真去諗一諗，你哋自己為咗你哋自己人生想要啲乜嘢。咁而我想再講一個就係話，如果有一個説話或者一句句子去形容你自己過去嘅時候，你會諗咗啲乜嘢？咁我咧就係叫做逆轉人生，我自己諗到話。咁點解咁講咧？嗱，陣間我會再講多少少啦。嗱，呢幅圖係一個打機啦，係咪遊戲啦，係咪？咁我相信大家都應該接觸過好多唔少遊戲㗎啦，咩遊戲形式都有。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就覺得事業其實係分2種遊戲嘅，一個咧就係一啲動作遊戲啦，即係一啲技術型嘅一啲遊戲啦，而另一個咧就係一啲升呢嘅遊戲啦。咁咩意思咧？其實好多人佢放翻喺事業上面嚟睇嘅時候，你會見到一樣嘢就係好多人佢好努力去培養自己嘅一啲技巧啦、一啲技能啦，去令到自己不停去過一啲更加難過嘅人生嘅難關啦。咁然之後，亦都會有一啲人就係會不停咁可能係打怪啊、去升呢啊。咁其實意思就係話，第二個方案呢個升呢個咧，其實就係我點樣穩健我事業嘅根基。你諗下，如果我好似打怪咁樣，我由1 level 可能我淨係打得贏啲2-3呢，最頂籠係可能越級挑戰係2-3呢啦，係咪？咁但係如果我打完之後，我可能升到5呢、10呢，甚至乎50呢、100呢嘅時候，我再翻去打一啲10呢嘅怪或者我嘅對手嘅時候，其實我唔會冧嘅喎，係咪？反而係會越打越輕鬆嘅。咁我想唔想我嘅人生發展嘅事業方向係越玩越輕鬆咧？咁呢一樣嘢就可以自己去諗啦。究竟我嘅事業我係想要啲咩咧？甚至乎我會唔會兩者都可以擁有咧？我既可以有一個專業嘅技能，然之後我隨時亦可以去穩健我事業嘅根基，令到我自己嘅人生或者事業嘅發展方向係有所不同。咁我個好認真咁邀請大家去諗一諗呢個問題，點樣選擇我哋嘅事業？好啦，咁前期已經開始啦，咁大家準備好未啊？準備好。好啦，咁我哋就開始進入啦。咁其實好簡單一樣嘢，我就係想講話如果譬如可能我哋公司嘅簡介啦，對於友邦保險，其實我相信大家都唔陌生㗎啦。咁其實都可以有大部分嘅一啲資訊啦，咁係喺平台度都揾得到。咁但係最主要一樣嘢，其實我想講友邦保險咧，其實喺上年嘅時間其實係做得非常之出色嘅。意思就係話佢其實佢喺現今到而家為止，佢已經超過4200萬份嘅個人保單嘅持有人喺香港上面㗎，甚至乎佢亦都係做出好多嘅理賠。其實我哋就最主要就睇我哋間公司究竟賠唔賠得到出去。咁相信對於我哋嘅客戶群嚟講，亦都係最重要睇嘅一環。OK， 咁而佢咧其實係開始由一開始嘅時候已經 focus 喺亞洲地區，亦都係覆蓋緊亞太地區嘅18個嘅市場。所以咧，其實佢係嗰個前瞻性係非常之好嘅 ，OK， 咁亦都會睇得出啦，因為配合住政策嘅問題同埋即係香港嘅政策或者係內地嘅一啲政策嘅問題咧，其實大家都鼓吹緊喺大灣區發展嘅。咁而喺呢一度睇得到啦，係啦，2019年嘅時候咧，其實咧大灣區佔成個保險嘅滲透率咧，就係得5.5% 嘅啫。其實遠低於香港嘅20.8%，即係話我哋加入呢一個行業嘅時候，係可以睇得到佢絕對係一個豐厚嘅行業。OK， 咁而另外一樣嘢，我哋究竟拍住呢個 partner 嘅時候，
佢究竟係咪一個穩健嘅一間公司咧？咁你都會睇得到，其實佢嘅資產係非常之充裕嘅。佢自己係有4棟嘅物業，喺香港地你有4棟嘅物業，係可想而知係幾咁犀利嘅一間公司。咁而喺保監局佢成立一間保險公司嘅時候咧，其實都有一啲規定嘅，意思就係話嗱，我哋最主要睇嘅就係呢個償付能力比率呢一樣嘢。咁咩意思咧？其實就係話，當我要作出理賠俾我嘅客戶100蚊嘅保額嘅時候，我需要喺保險公司有呢筆數，咁我先至可以收佢呢個保費嘅。意思就係話，我而家本身我要賠100蚊俾我嘅客人，但係 AIA 佢已經準備咗260蚊、262蚊係俾我嘅客人。OK， 所以睇得出佢係超過200倍嘅一個資產淨值喺自己嘅戶口入邊嘅。OK， 咁而另一樣嘢啦，亦都睇得出一樣就係話，我哋究竟買啲咩產品咧？佢其實個貨架上面有超過120種產品，包括醫療、意外、危疾，其實呢啲必定有嘅。仲有就係一啲資產增值，譬如好似多元貨幣咁樣，其實佢係一個非常之有競爭力優勢，同埋係一個比較特別嘅一個產品，係非常之受歡迎嘅。咁但係呢度唔長講啦，呢度。咁亦都會係除咗儲蓄之外咧，咁亦都會有一啲資產傳承嘅一啲嘢啦，同埋因為一啲投資嘅產品係可以俾客人選擇嘅，所以嗰個產品嘅貨架上面係非常之充足。咁隨着呢個時代嘅變遷啦，咁其實都係趨向一個無紙化啦。咁各大嘅一啲機構咧都趨向一個叫環保嘅一樣嘢啦。咁同埋佢亦都會係知道就係所有年青嘅趨勢都係行數碼化㗎啦。咁所以呢啲工具咧都一應俱全喺度㗎。咁而佢亦都成立咗一個叫做精英學院嘅一個培訓啦。咁係俾一啲高質素嘅人士去踏上呢個100萬圓桌之路嘅，即係右邊嗰度所寫嘅 MDRT。咁 MDRT 係咩意思咧？其實就係話100萬圓桌嘅一個資格、一個榮譽。咁佢點樣先做到啊？其實咧好簡單，就係佢該年度嘅佣金達到471300或以上，咁就攞得到一個 MDRT 嘅資格啦。咁點解我哋業界嘅人都要爭取呢一個資格咧？其實就係話俾人哋聽。我作為你嘅代理人，作為你嘅客人嘅代理人，我哋係可以做得好出色嘅。我哋會繼續係有呢份熱誠係做俾我哋嘅客人睇嘅。咁所以我哋係需要有呢個榮耀去做得到啦，亦都係我哋行內嘅一個標準啦。咁而呢一度亦都可以睇得到㗎。當我哋賺得到、做得到MDRT 嘅時候，我哋咧其實第一年咧，已經唔止47萬嘅收入嘅，係可以 over， 即係變到大概55萬嘅收入。咁但係如果我哋下一年嘅時候繼續淨係做住 MDRT 咧，又有咩事發生咧？咁我哋就會不停加人工上去。點解咧？就係因為呢度有嗰啲續保佣金啊，有一啲年終花紅啊，其實有好多 bonus 咧係公司俾我哋獎賞，持續去進步嘅。咁就對應咗我頭先所講嘅。如果我哋嘅事業發展係越嚟越穩健嘅話，咁我哋就係越嚟越打怪，越打得輕鬆，就係咁嘅意思啦。咁亦都睇得到一樣嘢咧，就係話，當我哋去到第6年之後，我哋仍然 keep 住淨係做 MDRT 咧，咁會發生咩事啊？哇！原來我6年間我就已經收入有600萬，就係咁。正喎！係啊。咁嗱，去到講完我哋公司嘅配套之外啦，我亦都再講下我哋團隊係點樣啦。OK，咁咧我哋團隊叫 Success Premier， 咁叫成功卓越團隊啦。咁其實係喺 AIA 首支被稱為叫做銀行家團隊嘅一支團隊嚟嘅。咁我哋呢支團隊咧，亦都攞咗喺 AIA 嘅超級傑出區域嘅第1名，即係話係成間AIA 入邊嘅第1名，係啦。咁而領頭人就係我哋稱呼為我哋嘅大哥嘅，就叫的新真。咁我哋叫佢大哥啦咁樣。咁大哥咧，其實喺10年前咧，咁佢其實係匯豐嘅一個 banker 嚟嘅，佢亦都係喺匯豐嘅一個一哥。
咁所以咧 AIA 咧就邀請咗佢過嚟成立一支叫做銀行家嘅團隊，主力打造翻銀行同埋保險業嘅一個crossover。咁而我哋中間咧亦都會係入邊有好多嘅女士啦，佢哋基本上好多係一啲媽媽嚟嘅。咁佢哋都會做得好好啦，亦都受到報紙雜誌一啲訪問啦。我哋就係想話俾你聽，女性其實係可以擁有自己嘅事業，擁有自己嘅家庭，咁都全部都可以令到佢又靚啦，又照顧到自己嘅家庭咁樣。咁而我哋男士亦都唔差嘅 ，OK？ 咁我哋都會係成立好多一啲專業嘅活動啦，咁亦都係會去做好多我哋亦都攞到一啲投片嘅一啲活動嘅獎項啦，會係咁樣去做咯。咁我哋係啦，咁而我哋咧點解會話我哋自己係銀行家團隊咧？就係因為我哋阿的神哥佢有好多嘅一啲資源係同一啲銀行去做，然之後可能係做一啲融資啊。亦都會有一啲叫 EAM 嘅一啲機構同我哋合作。咁咩叫 EAM 咧？就係其實就係一啲外部資產管理嘅一啲公司。咁佢哋咧就會幫手去做一啲資產嘅傳承啦、身份嘅規劃啦，甚至乎係一啲法規嘅問題啦、稅務嘅問題啦，咁都會一應去幫客戶去規劃晒。咁所以就係話我哋會做打造個一站式嘅平台，去俾我哋一啲客人。咁你話啦，如果好似呢啲都係要貨一啲比較大嘅一啲高端嘅客戶先可以用得到喎。咁可能一啲基層嘅客戶咁點算咧？或者中產嘅一啲客戶點算咧？其實都唔需要擔心，因為其實我哋只不過係話，當我哋有同事佢真係遇到一啲高端嘅客戶嘅時候，佢可能唔識處理，但係我哋絕對有呢個經驗，就係幫佢處理呢啲高端嘅客人。而反之，我哋基層嘅市民甚至乎有啲中產嘅客戶，我哋都可以幫佢去做一啲叫做零售銀行嘅一啲規劃，咁亦都可以幫到佢去資產增值嘅。所以其實大部分嘅類型嘅客戶，我哋基本上都會做得到嘅，就係咁啦。咁而我哋亦都會提供一個尊貴嘅體驗俾我哋嘅客人嘅。咁呢一啲嘅會籍就譬如喺度 Pacific Club 啦，同埋銀行家會所啦。咁呢一啲唔係普通嘅人係可以入到去做嘅或者用嘅一啲餐廳，咁我哋就會帶我哋呢啲客人去享用啦，去感受一個叫做高級嘅尊貴嘅體驗，等佢賓至如歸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培訓部門啦。咁除咗我自己會手把手去教我嘅同事去培育佢之外咧，咁如果佢可能都覺得唔足夠嘅時候，其實我哋都仲有呢個培訓部門去 back up 嘅。亦都有秘書團隊啦，有車隊啦，令到我哋嘅客戶佢係可以全天候24小時去跟住去服務嘅。咁亦都係有醫生嘅支援啦。你見到嘅呢度啲醫生咧，全部都係 WhatsApp 嗰度 cap 落嚟嘅，即係話當個客有事起上嚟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可以即時聯絡醫生，甚或乎嗰個客人係可以唔需要睇醫生團，直接話俾我哋聽佢而家有咩病情。我哋直接問客人嗰個，咁就可以豁免咗嗰個一嚟診金啦，二嚟縮短咗嗰個效率啦，增加咗個效率啦，縮短咗個時間啦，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已經完善咗成個系統噶啦。咁而個 RM 咧就淨係負責引流嘅啫。咁我哋就係作為嗰個 RM 嘅角色咧，咁就去善用呢啲平台，去俾我哋嘅客戶做到最好嘅一啲 service。務求令到我哋頭先success Premier 我哋有一句口號嘅，叫永遠朋友永遠夥伴，即係意思就係話，當一旦我哋認識咗嗰個客人或者未係我哋客人之前，我哋都會當佢係我哋嘅客人，盡力做到我哋所可以做到嘅一啲事去提供俾佢哋。係啦，咁團隊介紹完啦，咁亦都係介紹下我自己個人啦。OK， 咁我咧自己就2018年就加入保險行業。2022年就加入保險友邦保險啦，咁而亦都成為百萬圓桌會員啦，亦都有做到 IDA 龍獎嘅會員啦。咁陣間我會講咩叫 IDA 龍獎。咁退休金嘅顧問啦，同埋香港保險業總工會嘅會員咧都有加入嘅。咁百萬圓桌會員同埋 IDA 龍獎咧，其實咧我覺得係缺一不可嘅一個榮譽嚟嘅，
意思就係話彰顯到嗰個保險從業員係可以做到業績之餘，亦都做到 case。佢係一個健康嘅嘅保險代理人，亦都係可以俾到客戶一個信心。其實我係有好多客源去支持我繼續發展我嘅路向嘅。咁而退休金嘅顧問就仲簡單啦，就係大家所有嘅一啲 MPF 啦，同埋佢會係幫個客人去做一個退休嘅策劃準備。呢啲都係非常之可以做到一個開拓客源嘅準備。咁而呢一個都係啦。其實我轉型咗之後咧，我就好開心啦！我竟然可以體驗到一啲包廂嘅演唱會啦，同埋可以坐到一啲商務機票嘅體驗啦。其實係我未轉型之前，我會覺得係遙不可及嘅，一個打工仔我體驗唔到嘅一樣嘢。咁但係咧，其實喺風光背後咧，其實我係有一大段時間都係好逼單嘅。所以咧，呢幅圖你見到個背景咧係黑色，其實真係晴天霹靂嘅。我係由細到大嘅時候，我係一個綜援嘅家庭長大。我曾經做過銷售，賣錶啊、賣首飾啊嗰啲，其實我係成年入邊最差嘅銷售員。OK， 咁我做唔掂啦，跟住我就轉型，我就去咗做文職，做嗰啲 HR 嘅嗰啲啦。咁但係嗰啲都係做唔掂，俾人叫我去做 extend probation 啦，同埋係叫我喂不如走啦，唔好做啦咁樣嘅。咁所以其實我之後就再轉型，都係做文職，因為咧其實我阿爸咧。喺佢臨過身之前咧，其實佢成日都好希望我哋係可以着起西裝去翻工，因為佢唔係一啲讀得書多，佢係一啲倒垃圾嘅一啲人。咁所以佢會覺得能夠着起一套西裝係有一個代表性喺度。咁但係我即係叫做好過又唔好啦，咁樣就真係着到西裝啦，去到一間 office 入邊做採購嘅文員。咁但係你知採購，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話就話一個文員着起一個西裝，但係成日都要攬住啲好污糟嘅貨板，同埋一啲紙皮箱。一件白色嘅西裝係可以好快變成灰色、黃色。咁呢一個係咪我想要嘅嘢咧？咁我嗰陣時就喺度諗，唔係啦。咁我真係要再揾一啲專業性嘅一啲資格去揀。咁所以輾轉我入行嘅時候，其實係真係冇人物、冇資源、冇地位。講得衰啲嗰句，直情係八冇。係啊，唔係嗌嗰啲 auntie， 係啊，唔係嗌嗰啲，係真係八冇。但係透過我自己真係努力、肯付出、肯學習之後，呢一啲全部都係我籌辦、我自己策劃嘅一啲活動。咁係可以同一啲分 house 啦去 visit 啦，可以去同做到 MDRT 之後就去同一班同事去慶祝啦、去玩啦、去籌謝翻嗰啲曾經對我有付出過嘅一啲同事啦。咁亦都有入過學校，跟住去做一啲叫做財商嘅學習啦。咁然之後，亦都可以去開拓客源啦，去識下啲老師啊，或者一啲家長啊咁樣。咁令到將來我相信我嘅能夠帶領嘅一啲同事，佢哋都一定絕對揾得到客源，亦都係開拓 cold market 嘅一個方式，就係咁啦。咁我又再想問多一次啦，聽完呢啲分享之後，大家對於人生或者你自己嘅夢想，有冇另一個新嘅睇法咧 ？OK， 深一呼，而家再用一句説話去形容你嘅過去，你又會諗到啲咩咧？都係唔使答我。咁但係我話俾我自己聽，其實我努力變得有錢係為咗呢三樣嘢括住，但係唔好講出嚟。OK， 係啊，因為太囂張啦，係啊。咁但係其實我係真係想為咗我自己可以做到我自己中意做嘅嘢，我可以去邊度，我可以揀我嘅真正嘅自由，就係咁啦。咁所以咧，我誠邀大家可以參加我哋嘅事業發展，起動只需要530蚊，考到呢兩份 paper， 咁就可以起步，係非常之簡單，非常之容易，亦都配合住我嘅話，我相信相得益彰。係冇難度咯，簡單嚟講。咁所以就多謝大家。我都真係問下，咦？好似完咗咯喎，咁樣係咪？嗯，好啊，正啊！你睇你個公仔幾得意。
心裏邊真係好可愛啊！好，抄低個重點錄埋音好嗎 Eric？ 跟住將個咪傳俾 F Buddy 先啦，自己嚟舉手啊 Buddy。係啊 Eric 自己俾啊。抄低重點。係講嘢個通幾有催眠嘅前途，好平穩係啦。但係我知道有時你會大聲細聲，你會有啲高低起伏，但係都偏向平穩，係會令人少少覺得沉同悶嗰種感覺係啦。咁然後咧你去到自己個 part 咧講窮咧，其實你可以加翻我哋上個禮拜講窮人思維、窮人基因呢樣嘢，好 match 你呢樣嘢。點樣你有窮人基因、窮人思維？你係邊兩種啊？邊一種？個屋企原生家庭點，令到你而家有今日嘅成就係富人思維、富人基因定係點樣？如果唔係，我就係種感覺就係好晴天霹靂，真係好似幅圖一樣，我打沉咗，係啊，亦都覺得有少少會係多咗一個幻想空間，係偏向負面嗰啲喺你嘅形象嗰度，係啊，因為太低啦，你擺嗰個一開始嗰個起點嗰個低潮位，就算你之後升翻上去，就算係包廂睇演唱會定係搭飛機嗰下咧，係去到高位，但係我個心情跟唔上，係啦。時間啱啱好正，俾掌聲 OK。H， 唔該，做個 H。喂 ，hello， Eric，H 咗 Eric 啦，咁我感覺到你好大進步嘅，其實即係比起第一次見你係好大進步，即係有信心咗。因為我知道你嘅故事啊，或者可能你以往咧都係可能係比較冇咁自信心嘅，但係咧今次嘅表現咧亦都係進步咗好多嘅。嗱，呢個係要讚嘅。咁第二件事咧，見到係有鋪排嘅，即係可能係你話喺個行業上面啊，公司團隊你自己嗰度有鋪排。但係咧，如果係個聽眾嚟講，我覺得係好似有啲好啦，公司講完啦，又講下自己啦，即係好似交功課，為咗嗰一 part 而講嗰一 part 咁樣，冇乜連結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嗰個對象，你而家個對象係一班大學生啊嘛。好似冇乜講一啲説話係拎到同大學生對話，就變咗係你自己同自己講嘢咁樣。咁再啱啱阿 Rocky 講咗話平穩啦，即係嗰個聲調都比較會比較悶啲啦，同埋講得仲有一句就好似成日我聽過2次定3次話，好就係咁啦，即係嗰樣嘢就好就係咁啦咁咯。OK， 講完。俾掌聲，Eric。B 組 Boy。基本上我覺得 Eric 真係好大嘅進步嘅。咁但係反而我就想講下個 PowerPoint 嘅。咁咧，我覺得咧個 PowerPoint 咧有啲朦嘅，尤其是係講完善配套一站式服務，好多個藍色圈圈嗰度咧，我係睇唔到嘅，係啦。咁就另外嗰個最後嗰版咧，咁係告訴自己我努力變得有錢啦咁。但係框住嗰個唔好講出嚟咁樣，我就覺得咁你仲要整出嚟咧咁咯我淨係想講下個 PowerPoint 啫。俾掌聲！好啦，擺咗你哋先啦，教練。係 Yuki 啊，係啦。嗱咁咧，其實我覺得讚咧就係你用嗰個遊戲啦，等我可以輕鬆啲啦，因為你打人生真好似遊戲咁樣，你令到大家都係好投入。不過裡面咧，我覺得都可以加多少少元素，關於你喺一開始嗰個模式，即係講遊戲嘅模式，可以加多少少元素，可能每啲都加少少，我覺得會令人輕鬆啲啦。咁越打越輕鬆，我覺得好正嘅，因為每個人生其實邊個唔想再輕鬆，唔想老嘅時候先至有，我覺得呢個好嘅。之後到 AIAMDRT 嗰度咧，其實應該放得好明顯嘅位置咯，因為比較偏角落頭啊，擺左角、左右、右下角，係啦。咁所以其實應該擺翻係一啲明顯嘅嘢，同埋放大啲，俾人覺得哦，原來你真係咁勁。咁至於公司層面咧，個特色唔算太多啊。我覺得爭咗啲咯，有冇啲比較再特別少少，即係比其他保險公司有唔同嘅位，我覺得可以再講多一個到啦，係啦。咁團隊嗰方面咧，係個大 team 係好多配套嘅，咁你唔係下下都可以用到咁大嗰個模式噶嘛，咁你自己嘅配套係點樣咧？
係啦。咁你會點樣去栽佢呢個人咧？咁你會用咩模式啦？即係其實我哋都用咗8個 week 嗰個嘅，但其實大家都記得㗎嘛。嗰、個我覺得你都可以套用翻少少喺裏面嘅話，我都會同你做啲乜咁咯。之後同埋你團隊最主要係做邊個範疇咯？因為你少咗你自己嘅團隊嘅範疇啊。因為譬如你專做大陸單啦，定係專做香港單啦，呢一類型我覺得你都要有翻啲偏向性一個位置，等我知道或者你 cold call 叻嘅，咁你 cold call 係 MPF 啊，定係邊個方向咧範疇？我覺得你都可以講多少少。咁首尾呼應好嘅，因為你一開始人哋問咗人哋，你會諗啲乜？你而家嘅工作範疇，即係咁嘅人生啦。咁後面再講多次，我覺得 OK。但係我覺得最後你要需要諗多樣嘢就係，你想幾多人同你一齊起添，同你一齊跑呢個模式先。因為你得你一個人，你其他人我都唔知你嘅想去嘅方向係邊度，我聽唔到咯。係啊，得唔得？俾掌聲教練。好嗱，有錄音係咪？好嗱，日設咧就即係我哋淨係睇今日啦。今日有自信心嘅，係啦。今日咧係有一個醒目嘅感覺嘅嚇。咁啊個開始咧，我覺得用嗰個打機個開始咧，我都覺得好似 Walkie 咁講咧低得滯。咁但係幾 Q 嘅，純粹睇個樣，即係純粹睇嗰個即係個感覺幾特別啦。一個開始。好啦，跟住就收一個 feedback 啦嚇。公司層面咧，我俾2個 tick 你啦，4000萬張保單啦，4棟大廈啦咁。咁我覺得你可以加多一個咧，你自己覺得好自豪嘅，關於 AIA 嘅一個 feature， 而係普通人聽得明嘅。咁樣到頭先嗰個咧都係説緊一啲事情俾我哋聽啫，得唔得？你説話演説緊嚇 ，AI 係咁。只不過你今日比較有自信心，所以大家就去讚你聽得明。好，跟住團隊咁啊 Dixon 哥嘅帶領係一個即係我哋唔識佢嘅話，但係你都表達到匯豐嘅一個，當然你好誇張形容啦，但係我哋新人嚟，我哋唔識得去即係去知道你係真定假啊嘛，係嘛？咩一個法咧咁當然唔重點嚇。咁我銀行人咁啊，一個好多人嘅團隊，仲匯豐邀請佢嚟添，哇好勁！我呢個位講得好嘅一個 tick。好 EAM 即係我哋咧有好多多元化嘅服務俾啲客人，咁都俾個 tick 嚟嘅，呢個都係幾有獨特性喺度啦。爭我一個。好啦，嗱你自己咧，我好努力聽，我聽唔到嘅，我淨係聽咗有個故事喺度啫。但係呢個故事咧係你張相啊，首先。教練去翻佢樣先，唔該教練。呢個唔得㗎，玩嘢咩？係咪先？係啊，玩嘢啊，做客都嫌你細啊，唔好話做跟你嘅大佬啊，係咪先？咁所以咧就個故事好悶啊。一去到你講咩話？咩叫保險業總工會係咩嚟㗎？想問下你。邊度啊？聯會啊！有個香港保險業總工會嘅咩？嚇？喺邊度？咁勁嘅咩？揾到啊？英文係咩啊？Ruby 帶我哋去係嘛？好，得冇問題，好嘅。OK， 好嚟，嚟，唔好 MP12住，關都係 MP12嘅，好嚟。冇令牌啲唔係真㗎喎。係啦，保險業總工會真係好勁喎呢個，好，哇，好勁啊！好老派啊！立法會裏邊係，好嚟，好啦，講翻正經啦嚇，自己嗰度唔得嘅。自己嗰度咧係即係你一講自身嘢咧，又講到好悶嘅演繹啊！我揾唔到一個位咧係優勢嚟嘅，即係你嘅優勢我揾唔到，跟住你嘅獨特性我又揾唔到，得唔得啊？咁所以我寫唔到，你欠我3嘅喺自身嗰度。咁你可以講啲乜咧？嗱，你可以俾你簡單啲啦，好嘛？聽指導就如果我而家冇入呢行咧，正常我同啲 friend 咧，我啲 friend 而家大部分做緊乜嘅？而家我嘅工作咧，俾到啲乜嘢嘅人工我，俾緊啲乜嘢嘅時間。俾緊啲乜嘢嘅福利，乜嘢嘅發展我聽唔聽明啊？如果我而家同啲 friend 一樣嘅話，我應該做緊呢啲工嘅。好啦，咁呢個其中一個定位。
第二樣咧就可以講下究竟你做咗啲乜嘢嘅成績，見得人嗰啲咪講咯，唔見得人嗰啲咪唔講咯，得唔得啊 ？IDA 龍獎咁我哋普通人就唔知咩嚟噶嘛，咁即係賺幾錢啊，做咗幾多成績啊，百萬圓桌咁啊，即係啲等於啲咩啊咁。咁呢個你要講嘅，咁啊再揾多一兩個，咁所以你自身嗰度咧，我係俾唔到剔我唔合格嘅，我覺得嚇。好 coding 位亦都係啦，得個 Q 字啫，可愛個 Q 啊，得唔得？係啦，阿教練喺翻最尾嗰兩版度，係啦，哇你睇下，係啦，咁啊真係打鑊我咁，好似個感覺。再上一版，教練上一版唔該。係啦，呢一版好底先好噏啊！我努力變得有錢。自由嗰條蕉嗰個人係咩嚟嘅？下邊嗰個係咩嚟㗎？哦，沙灘。唔係啊，因為個底色太暗啫。唔係，佢都係攞人哋嘅自由招。自由料啊！裝 B 啊，都講埋。少咗咩嘢？不是為了。你心底裏係為咗㗎，係啊！你啲手喺心底，手口就手下。佢係是為了比較，是為了哇炫耀喎，同埋裝逼添喎，你係為咗喎，以是為了喎，打漏咗個字啊，衰仔。咩啊？唔係佢呢個唔同款啫。呢個係488嚟嘅，呢個係冇錯，所以係唔一樣。係好嗱，咁咧就係啊，冇錯。係為咗裝 B。是為了，係啊。嗱，你係唔好搞我住啦。好嗱，咁咧呢個咪好啲喎，教練我覺得。嗱喺 coding 嗰度咧，我就覺得真係得個 Q 字啫。你真係請到啲覺得你 Q 嗰啲人啫。得唔得啊？咁我都係俾你唔合格嘅，因為其實咧你咧係即係我哋而家過埋第二週末啦，係咪？有時咧你都係搞到自己好負面，搞到自己好差嘅啫。其實你嘅料子唔係咁差嘅，聽唔聽明啊？咁所以我哋點解會話唔合格咧？就係我覺得你唔係可以去到呢個水平，可以再高啲嘅水平，聽唔聽明啊？咁啊所以我覺得嗰個自身啦，同埋嗰個 coding 嗰度咧，要再落啲功夫。coding 嗰度咧，可能可以借一借區域嘅力量嘅，即係跟我哋個團隊咧，我哋會有啲乜嘢嘅配套俾你。我哋會有一系列嘅 training 俾你，彷彿你就知做咗匯豐銀行一樣。哇，幾有畫面啊！聽唔聽明啊？即係我入嚟咧，好似做緊 intern 咁嘅，真係。即係呢個 internship 咧，係真係好似入咗一間銀行嗰度去 train 我，仲要去做到 IBank 嗰個 level 嘅。跟唔跟到啊？嗱，你自己未必好有說服力，但係你嘅區確係好有說服力。跟唔跟到啊？咁所以咧呢個位咧，你要借咗個區嘅力，而去講到俾我一個新人聽咧，我原來有一個咁大嘅眼光嘅入到你呢個團隊。跟唔跟到？咁所以咧嗱總括嚟講咧，就係其實係有比較，所以大家去讚你今日嘅態度啫。如果冇比較嘅話咧，其實我只會俾你今日頭先講咗啦，係一個合格幾 smart 嘅一個幾即係自信嘅狀態啫。因為你平時 hea，所以啲 AP12先咁讚你啫，得唔得？咁但係我覺得你就仲有得放嘅，好？咁啊公司欠一，團隊欠一。勉強合格，自己 coding 都唔得嚇，要落多啲功夫，落多啲功夫，好冇？唔好太過可愛，你太過可愛咧，露晒餡。即係嗱，你如果咧，譬如阿Philip哥，佢咁成熟係嘛？佢可愛咧就覺得係幾得意個感覺，根本就，但係你真係可愛得滯，咁你就會覺得咧。你冇料子啊，明唔明個意思啊？係啊，你
你要拿捏得到呢個位，所以其實你咧比較瘦啲啦，比較年輕啲啦，更加要拋書包講一啲深啲認真嘅嘢。咁點啊 Ben Sir？攞的神哥嗰啲嘢嚟講，得唔得？攞嗰啲位嚟就當係，咁唔係當係根本你真係要區噶嘛。跟到啊咁樣位咧，嗰件事情咧會係即係俾個例子你好嘛？等你正面啲啊！馬雲成日講啲嘢咪懶心懶有道理咁嘅，聽唔聽明啊？個子細講嘅嘢更加要有深度同埋有力量，得唔得？勁大件，我係一個嗰個拳擊嘅冠軍嚟嘅。你講啲可愛嘢，你覺得佢好 Q 噶嘛？嗱，個意思就係咁啊！鐵漢柔情係咁形容嘅，你好少會形容即係你有即係個子比較少，仲要走埋 Q 嘅路線，咁就唔知走咗去邊。清晰好，一係就食肥啲，如果你想 Q 啲嘅話。我想補一句。補一句咩嘢？我覺得咧，因為我睇過你嗰個由頭笠到落尾嗰個黑衣人咧，我覺得你可以陽光啲咯。我睇唔到呢度好陽光，係啊，因為你咁後生咧，我睇唔到咯。我中意你有活力啲咯。事實上你唔差噶嘛，你係 MDRT， 你差咩啫？係咪啊？俾多啲信心自己咯。我冇沖涼句，好快嘅啫。31差唔多。30幾多啊？咁你個外表同你內心貼都好喎。好啦，喂，補充兩句。你話講啊，多傑。聽住，第一句沒有事實，只有演繹。諗下你點樣演繹你啲故事會更加靚，唔需要講到咁 deep 咁超嘅事實。係啊，即係譬如爸爸對你咩西裝，你可唔可以拋大啲嚟講？另外第二個就係自我認同、自豪嗰方面嗰個層次要提升。你個光芒唔夠，你自己認同你自己嗰個決心同有幾大要做。我突然之間翻咗嚟。係，詳細你可以同我做下催眠治療嘅，但係係啊，冇錯，唔係你係總監，你係總監，得唔得？好勁啊 ，Rocky， 係歡迎你啊，歡迎你 ，Rocky 嚟到我哋邊實驗，歡迎你，係啊，歡迎你嚟到我哋邊實驗，第一個段片，係，OK， 好正啊，係啊，真係正啊，好，咁我哋下一個啦，好嘛？好，咁我哋咧就我哋。